大家咧一定養個龜噶啦，你街市俾10蚊8蚊就買一隻啦嚇。另外有啲可能係一啲名種龜啦嚇，什麼嗰啲陸地爬行龜啊嗰啲。咁其實龜係點溝女啊？我想問你，你知唔知啊？唔知。你梗係唔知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我哋個台咧係冇人知龜係點溝女嘅。嗱，如果你試下，如果你而家即刻打啦，如果你係唔知道龜係點溝女嘅，你打個一字。你喺個節目度咧撳個一字，咁跟住我就會話俾你知，龜係點樣溝女。嗱，我哋情感台嚟啦，開始變感情台啦。而家教你係點啊？連龜啊點樣溝女都教埋你啊，俾你睇埋，全面探討，全方位探討動物嘅感情啊，係咪啊？生命嘅感情啊。嗱，我見到咧有得一個聽眾想知咩？有冇搞錯啊？咁大鑊，我預備咗好耐條片，唔理你哋啊，都照播啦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咧就去片啦。技術人員再幫我播片。好，嗱，大家咧知道技術人員司徒文進咧即刻咧播片啦。好，咁啊睇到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咁樣噶。嗱，攞兩隻手仔，嗱，好明顯啦，右邊嗰個係男噶啦，左邊嗰個嗯，咧就係佢嘅意中人啊。跟住點咧？喂，對意中人攞兩隻手仔，跟住點話吸引佢注意？睇下嗱，得乜嘢啊？龜係咁樣溝女嘅喎。哦，搞笑，係啊，係咪第一次見啊？幾搞笑，第一次見。嗱，所以其實咧，我哋個台嗯，咧，其實我哋即係首先要感情台咧，除咗係人嘅感情咧，都要了解天下萬物啊。咁其實我哋又慢慢咧又翻嚟咧，又日日都有動物睇嘅，即係呢樣嘢。